哇！嗱，哇！浸到頭呢一個一半嘅，佢隻手咧就攞翻出嚟，將個毛巾抹先睇一下，開大啲跟住隻手摸住咗，摸下個溫度。哇！嗰個聲音嚟㗎。好啊，哇！係啦，咁就搞掂咗啦。咁你望下係咪我嘅目標先？達成目標，去到大概嗰個哚哚位高啲。係啦，落去轉圈，轉，好，跟住咧就倒佢出嚟啦，跟住咧就抽高拉長。係啊，等滿佢啫。係個人有少少偏心。真係好簡單嘅，係啊，好簡單㗎。牛膏係好簡單嘅，整落去真，整落去真。喂，OK，你哋都可以㗎。成條片係你食，就係笑聲。成條片咧就係你。OK，係啊，加啲對住呢個位置食法。出嚟啦！哦，哎呀，好大個。好大個心係大啊！心心。我俾呢個位翻個角位啦。林師傅其實係我哋，你睇我之前講嘅動作，你補翻佢先。係我哋招運嘅第一條。估唔到你嘅。唔要零咯。等佢整住嘢補充㗎，好啊，唔似嘅你。整住杯嘢補充嘅。可以。佢喺度煲滾緊。我以為佢勁似煲滾緊啱啱。係啊，牛眼、金魚眼金魚眼先，唔係蝦眼先，蝦眼叫金魚眼。我哋嗰時候係咪檢查啊？哇！我都係妙法老師嚟，我都係好記得呢啲。蝦眼、金魚眼，係啊，一開始蝦眼先啦，跟住做金魚眼，最尾牛眼，因為牛眼係最熱嘅咋。但係唔同柴個溫度又唔同嘅。柴都幾好玩，我都好。你揀得茶好玩啲定咖啡好玩啲？冇乜好玩，問佢哋啊。點解啊？咖啡好玩啲。都好玩，兩個唔同嘅玩法嚟㗎，但係咁你因為佢係我哋優秀學員嚟嘅，茶道優秀學院。佢上個禮拜俾人封咗做啲茶好熱療㗎喎。佢上禮拜係印度嗰啲咩泡茶㗎？佢用手泡，係啊，佢係俾老師陰點嘅喎，小助手。係小助手。哇！勁識。飄嚟飄去，要飛起來冇嘅。依家應該係25g 左右啦。食品。用呢個1:15啦，咁就成25，25乘15係幾多25乘10，你數我睇。用科技。咩鬼啊？200。咩啊？你25乘15乘12，250啦，跟住再25加係喎。 375係啊。我聽有條題目，我覺得你有錯已經。文科人點話數好正常？呢個係中學哋有教嘅中學，你好扮晒嘢，灰㗎。彎計。咁就係咯，幾種食。我係升到375啦。之後咧就大家可以 P 自己嘅樣上嚟。係啊，大家 P 翻自己嘅樣上嚟。點我都唔知。
先知。係啊，點都唔會知。哇！你覺得唔安再飲咯？跟住咧，蒸一下先。唔得啦，精神恍惚咯，開始。呢兩個飲到咖啡。誒醉就係可以飲咖啡去飲醉。係啊，飲奶醉奶咁樣啲俾醉奶。中到375啦。平時中意我個杯已經凍晒，所以就好熱頭。有啲杯真係飲盡成人生嘅苦。飲盡晒人生嘅苦係咩鹹度咧？咩？你問下，佢話點解咖啡先咁好？咩啊？唔係啊，我哋揀真係。唔好意思，我喺企晒身，佢唔定係啦。所以好似做實驗咁樣嘅。今日咖啡幫你，唔係我自己整嘅。係佢自己整講咩事？又我真係冇佢自己嘅呢個係。嗰個係最好玩，貝奇。好濃嘅呢杯餅。人生嘅。你飲完應該我要一滴配1:99。呢個有啊，精釀啤酒工作坊一定去。呢個可以諗得。我會飲幾杯？諗下。香港有啊，香港有啤酒。現場下年我哋整個賭博工作坊，佢哋肯定出咗。第一個係蒸餾賭博，蒸餾啤酒工作坊。第二節咧就係魚蝦蟹教學。之後我哋我唔知係咩啦。要教。服務就去賭坊度開一日賭坊，即係澳門嗰度香港都得嘅。標賭坊都冇，成個人俾人拉曬嚟講，賭博唔係同咪數合作。係啊！你唔好做唔做到一定俾人 ban 先。賭博法唔行嘅，我最賭啊你。諗都覺得好笑。黐線。都會好笑。可以食多幾杯。我唔會啊，我飲咖啡都會瞓。即係我咖啡好。佢有最賭，即係傾最賭，佢睇嘅。我好似係最賭。大家都齊。都晏晝。乜陣先啦？你少又。我係專門都有專人。你做咩？晏晝有時間11點啦。不過夜晚黑就可能好精神。好過分咩？好過分啊！好過分啊！咁你死今晚你冇開咯？今晚你冇開咯？你而家係晏晝。佢聲咗水氣啊！會嚟拉，你你屋企好有情緒價值。係啊！你屋企都係情緒價值俾屋企。蒸餾啤酒工作坊啊！蒸釀啤酒，我唔識個字咯。我諗得好啊。字啊！係啊！見到呢啲字嚟。最早工作坊而家。係啊。因為我講話佢讀即係過嚟佢話佢介紹現場嘅嘢。都有少少雲啊。4間。4間嗰啲嘢，不過我又俾高曬。跟住我就其實每個人都邊啊咁啊，冇邊咁就係三個嘢會放嘅，都買嘅。因為性格係數一數二，應該係人生裏面數一數二高嘅。我問你唔係，我本身話 Rosa 講話要整酒㗎嘛。呢個名叫咩啊？整酒。記唔記得我有講話酒㗎嘛？因為我整酒嚟。
佢俾人 ban 咗，講下俾人 ban。酒唔得，都唔係好濃啫。佢本身話酒係 OK 嘅，佢本身話調品茶品係啊，如果一陣嗰啲濃味加啲酒啦，又係。啲酒會好啲。通常話係飲酒，跟住我覺得酒應該好多人有水濃濃，但係佢總之話佢已經震緊。長飲酒喎。係一個問題嘅，一陣飲嘅時候咧，你兩個我哋飲一杯應該咧就差唔多。諗下佢我都覺有咩味道啦。咁我哋真係出咁你覺得佢係濃啊、中啊定淡啊？同埋你覺得佢個程度係幾高啊？即係濃咧係好濃嘅，羅漢果水咁樣會，但係個顏色唔係好深嘅呢個，唔敢俾啲好深嘅。再深係黑色嘅有啲係。係啊，跟住咧就心今晚諗下甜、呢個普洱嚟嘅喎，但係今晚瞓唔到可以大師級啊！睇先嗱，呢個你阿媽呢個好食你阿媽好有情緒價值。今晚瞓唔到要聽禮拜日啊嘛。係啊係啊呢個係啊！少㗎。得嘅，我一笪甜。